坦白講咧係落後嘅，咁我就算用全世界，咁可能大家會諗下美國，咁係咪快好多咧？係快好多。見最大問題就係香港嘅決心好弱，咪擺部車喺度，擺部機械人喺度撳兩下喐，咁嗰類唔係 STEM。如果我哋覺得 coding 係一門技能、一門 skills 嘅話咧，咁的而且確咧，3歲可能太早啊，個 skill 13歲先都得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能夠醒覺啲，好似 Silicon Valley 咁，當佢係 language， 我就會覺得4歲都太遲。一個老師喺個班房裏面40個學生，所以咧有啲學生就話個老師廢，個老師又話呢個學生唔乖。其實咧大家都冇錯，咁只不過佢唔 match。睇片之前記得訂閱京一嘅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鐘仔，下載我哋個 App， 仲有我哋京一共肥計劃 Patreon 已經上線啦，貼士密密送，有錢齊齊揾，快啲訂閱啦！坐落喺銅鑼灣鬧市，佔地4層嘅 Cafe 旗艦店，鋪面採用咗簡約嘅設計風格，驟眼睇似係文青打卡點，但係 Preface 原來係一間教育科技公司。Cafe 係集教學、展覽空間同埋辦公室於一身，一杯咖啡、一件 cake 都可以同電腦編程有關係。一個望落咁 chill 嘅地方，同 Meta、Google、Tesla 都有合作。夜晚會化身成為講座場地，攤住咖啡，教你咩係 AI 區塊鏈。教育咪能夠生活化。咁其實 Preface 個原意就係將科技呢個教育能夠融入生活。咁點融入生活咧？其實每一日去間班房咧係唔 natural 嘅。咁但係每一日去間咖啡店咧就好 natural 好自然。咁所以我哋就從每一杯咖啡，從每一日你嚟飲咖啡嘅時候已經俾啲 bite size knowledge 你。Daytime 係咖啡室 ，nighttime 我哋每一間咖啡店咧都會搞 workshop。咁咩 workshop 咧？會係啲咩叫人工智能啦，咩叫做機器學習啦，咩叫做區塊鏈啦。咁每一晚都發生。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就係其實好似將間班房或者將間大學擺咗喺市中心，擺咗喺中環，擺咗喺銅鑼灣。Tommy 講到而家最熱門嘅話題，一定離唔開元宇宙同埋 NFT， 而佢就覺得坊間嘅討論都係流於炒賣嘅層面。我哋都會話俾佢聽咧，我哋唔係嗰啲投資推廣會，我哋唔會話俾你聽買邊個 NFT 或者唔買，我哋個重點都係教育。我哋重點都係教佢哋科技，咁我哋會覺得最終你買唔買 NFT 啊，買唔買 cryptocurrency 咧，係一個個人投資決定。但我哋覺得我哋嘅責任就係可以將一啲咁好似深奧而好深嘅 knowledge 咧，好俾到 layman， 俾到普通人去明白咯。但係我哋見到我哋嘅 other market， 例如倫敦啊，例如日本咧，其實唔係咁嘅。咁所以就係我會話香港人暫時都係嗰樣嘢能夠炒賣到嘅咧，就會講多啲。咁所以 NFT 咧紅得好快 ，sustain 得好快，咁亦都接受程度快咗好多。京一共肥計劃推出獨家內容，燒日對元宇宙發展嘅足本分析。首批會員每日只係需要2個半左右，就可以拎到絕密投資貼士。名額有限，立即訂閱，共肥不自肥，賺錢預埋你。世界各地開始對培養科技 coding 嘅人才越嚟越重視。日本將電腦編程列為必修科，中國就將 AI 放入高考課程。香港都有講 STEM， 但係同世界水平有幾大差距呢？坦白講咧係落後嘅。咁我就算用全世界，咁可能大家會諗下美國，咁係咪快好多咧？係快好多。咁我所以咧用 regional 去睇咧，其實就連側邊嘅新加坡同埋中國咧，都喺programming 裏面嘅發展 coding 發展咧係快過香港。見最大問題就係香港嘅決心好弱。咁坊間好多講 STEM， 咁於是咧政府講 STEM 啊，或者業界講 STEM， 咪擺部車喺度，擺部機械人喺度撳兩下喐。咁嗰類唔係 STEM， 即係或者我哋停留咗一個比較唔夠高質素，唔係 world leading 嗰種嘅 STEM education。
如果我哋覺得 coding 係一門技能、一門 skills 嘅話咧，咁的而且確咧3歲可能太早啊，個 skill 13歲先都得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能夠醒覺啲，好似 Silicon Valley 咁，當佢係 language，我就會覺得4歲都太遲。Professor 認為要教好 coding，最重要係引發學生嘅興趣，而呢樣嘢可以由一杯咖啡講起，結合生活、教育同科技。其實我哋嚟緊，我哋會推一個咖啡 app。咁基本上我哋可以利用自己寫 code 去 tune 一杯自己 customize 嘅咖啡。咁呢個就係2022嚟緊會推嘅重點咯。如果今日落雨嘅話咧，我飲 flat white。咁基本上你入嚟 show 個 app 咧，已經係會好自動咁樣俾杯咖啡你，利用香港所有關於香港嘅 news 啊、tweets 啊、Instagram comments 啊、post 啊，咁 apply 咗 sentiment analysis 落去，即係睇嗰個人個情感，嗰一日嗰啲 news title 咧屬於開心定唔開心。即係有段時間香港大部分 news 都係唔開心嘅，咁所以咧有段時間我哋啲nutty 嘅豆係冇賣過，全部都係 fruity 豆。咁因為我哋想咖啡店嘅功能 balance 翻佢個心情。咁 through 呢一樣嘢其實我哋每一個入嚟飲咖啡嘅人咪會有興趣咯，有 interest， 於是想 explore 多啲咩嚟㗎？點做嘅咧？呢個 AI 嘅發展對佢哋製作教材都更加有效率。原本要用3個鐘頭去預備，而家由電腦做3秒就搞掂。同時可以為每個學生度身訂造製作教材。基本上就係每個學生每一堂我哋都收集好多數據。呢條題目中意唔中意？呢樣嘢啱你唔啱你？我哋 user 同 user 之間揾佢相似程度，然後由個 AI 由個電腦決定執教材，好似執藥咁樣。我俾40個老師，40個學生，每個人都係1對1咁教。因為我認知嘅教育問題就係一個老師喺個班房裏面40個學生，於是40個學生有唔同 strength 唔同 weakness， 要逼住 fit 一個老師。所以咧有啲學生就話個老師廢，個老師又話呢個學生唔乖。其實咧大家都冇錯，咁只不過佢唔 match。Preface 而家有幾百個教師，除咗程式員，仲有飛機師、工程師等等嘅專業人士，就住學生嘅需要去做配對。今年亦都會以科技設計做主題開設書店。至於有冇進一步嘅開店計劃， Tommy 就話前提係要做到連結社群，產生協同作用。想緊貼更多理財、投資同生活嘅資訊，就繼續留意我哋唔同嘅平台。記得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